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哋 U Online 全新嘅節目《適者生存》啊！阿 Sam 咧想喺呢個節目當中咧分享一啲我覺得出嚟做生意或者做工作都好啦，一啲嘅嘢我睇到想同大家分享，希望一啲嘅經驗嘅分享咧，希望大家有個得着而揾到自己將來嘅去向嘅。前嗰幾集都講咗好多關於服務嘅趨勢啦，已經大家睇都唔同咗啦。因為其實如果我哋唔會着緊呢個服務呢，其實慢慢地人類就會被淘汰啦。因為知識上我哋打上 Google 啊，打上好多嘅平台已經揾到晒啦。但係有啲嘢呢，喺平台上呢唔能夠可以取替咗你，就係你嘅服務啦。咁而阿 Sam 咧有幾種服務之下咧，我都覺得要好着緊嘅。有咩服務咧？第一個就係專業性嘅嘢啦。點樣專業性嘅咧？人哋問你嘅嘢，你要答到佢，要係好仔細嘅，要解到問題嘅。呢個係好緊要，因為好多時候人哋問你咩，你都要好似你做保險，人哋問你咩，你要好詳細解釋俾人聽。就算人哋問你你洗車嘅，都問你你嘅洗車點洗得好啊？喂，可唔可以用呢樣嘢嚟洗好唔好啲啊？咁你都要回答人，呢個專業性係要慢慢，你不但你做服務，你做產品之餘，你自己都要俾心機，係將裡面一啲嘅資料啊，或者係一啲有關嘅資料啊，都熟讀咗，令到呢可以服務你小區經營嘅朋友。第二樣嘢就係態度啦，好多人而家都話北上幾好啦。點解啊？第一樣嘢講啲人後生啦，第二樣嘢就講啲人態度好啦。其實我哋喺香港社會裏面呢，男女老少做服務其實冇所謂嘅。我覺得而家大家請一班人翻嚟，有冇嘗試過教佢哋學識一啲叫態度？態度好緊要嘅，因為有陣時走埋嚟個笑容。同佢 say 個 hello 都好緊要，禮貌我哋由細到大都學緊呢樣嘢。點解慢慢地我哋一啲生意喺香港嘅服務開始慢慢冇咗呢？係咪我哋要走翻轉頭，要學翻一啲態度啊、熱情嘅尊重啊，同埋俾客戶一個重視呢？呢個我覺得都係服務嘅其中一份子。呢樣嘢呢，要慢慢積聚，同埋我覺得每一個人你都要嘗試下改變自己，將服務個態度改變，呢個好緊要嘅。第三樣嘢就係個效率啦。而家好多時候人哋問你咩，OK，我知道，即刻去做。效率好緊要，服務嘅效率其實係服務其中一個好快嘅。我自己本身咧都俾自己好大個要求，就係我所有嘅 email 咧我都會當日會處理好嘅。特別有啲好急嘅嘢咧，我會盡快咧係1-2個鐘頭俾個客一個回覆。特別係有問題嘅時候，因為我覺得客仔越急嘅時候，你越幫到佢咧，越攞到佢嘅歡心。我哋有時要點講咧？我哋攞 credit 啊！喺咩情況之下咧？雖然有陣時你會未必完美，有啲係會有錯處，有啲係慢咗，你係錯失嘅。但係通常喺啲錯失之中咧，你就會同客戶搞到啲關係，攞好啲嘢。所以效率咧好緊要，特別係記住啊，準時上門做嘢，準時一定要有。提前咗少少，人哋會好多謝你。就算有咩時候人哋話唔得喎，太早喎，咪你等下咯。我覺得咁樣做法會係好好嘅。另外就溝通啦，大家即係講真啦，喺個社會上而家溝通好着重。如果你淨係冇溝通，同一個機械人服侍你啊，電腦服侍你有咩分別啫？所以我覺得溝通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項目。最後就係個性化嘅服務啦。其實你對每一個客仔都唔可以用同一種嘅模式嚟服侍佢。呢個好緊要，你知道佢中意乜嘢啊？中意啲童話世界嘢，佢中意講家庭嘅嘢，佢中意即係我哋講緊一個叫咩 level of communication。你同唔同嘅人講唔同嘅嘢，客戶都係唔同嘅人有咩需求，用唔同嘅 level 同佢傾。
嗱，今日如果對大家以上我所講嘅嘢有咩好嘅意見呢，可以 send 過嚟 email 係 info@youonline.com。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